都點唔知邊度好啊？唔緊要，再嚟噶。哇！影咗幾多樓啊嘛？哇！一樓死啦，水浸眼啊！哇！呢個影得好啊！好，我有影到。好大件事啊！我話俾你聽啲。咩話？住喺嗰度嗰啲人咁點算啊？入邊有人㗎嘛？哇！哦，打冧埋，哇！睡房冧埋。隔離封埋。不過下面架車危險啊！睡房爛埋。下面架車危險。好啊！唉，點解㗎？嗰個係隔離屋嚟，嗰個係隔離屋嚟㗎。嗰個係隔離屋嚟㗎。嗰個係隔離屋嚟㗎。哦，多都唔夠倍。哦，爆埋呢間，搞掂。嚟㗎。啊，越食越高啊，係嘛？越食越高。唉，嗰邊一間嗰邊又中啊，大件事啊，另外嗰邊。唉，點解呢咁失策㗎？啲管理公司架吊船咁樣嘅？哦，砰！又嚟。